どうも、そこです。お乾杯、サウドファン。ご感で、急長、ミートキング。天狗愛本坊版好力嘅、忠臣キング。ビンゴ愛キング。忍住睇下啦，我同魚蛋太郎一齊踢館佢哋。呢间开咗业半年嘅餐厅系日本连锁汉堡扒专门店 Nikuite 嘅海外分店，主打用安格斯西兰、猪梅头肉同埋蛋白酱等等嘅材料做成嘅汉堡扒。隔唔春咧，我都喺茶餐厅见到嗰个汉堡扒嘅，但系嗰个口感咧争啲，同埋斋啲，俾唔到好美好嘅嗰啲思想。一諗到漢堡扒就好似浮出嚟嗰個畫面咧，就係好 juicy 啊，嗰個厚度要好厚啊，跟住嗰啲肉汁流出嚟啊，跟住我個口感啊好油，好有彈性嗰種，好硬啊！睇住睇住咧，好似我真係翻到嚟日本咁樣。你睇下呢個 menu 嘅呢個大小咧，都係日本嘅 family restaurant 嘅大小，一模一樣。好咧，好厚喎呢個，係咪真係咁厚呢？究竟味道係點呢？我試下先。すいません。哇，好厚好深的，仲未到底，热辣辣，嗰牛肉同埋猪肉嘅咧，滋味好够啊，又好 juicy 啊，これです，これ，就系日本人好中意嗰种嘅味道。咁呢个系牛肉本身嘅嗰个精华同埋滋味，真系得足啲，有少少。少少硬嘅，我就比較中意頭先嗰只，食飽啲。但我而家嘅感覺咧，好滿足，好 happy， 好有 family restaurant 嘅 feel。日本嘅少少偏貴咧，材料好新鮮啦，種類多啦，可能做完比較大嘅工作之後咧，俾啲自己獎勵，正宗嘅日本嘅感覺。